闊褲 baggy pants 其實都流行咗幾年啦，你又有冇着過呢？有啲人會覺得，喂，着闊褲可能會覺得個人好似好肥肥矮矮咁樣喎。而就算有着嘅朋友，有啲都會覺得，點解我着咗上去硬係有啲怪怪地嘅感覺嘅？其實有5樣嘢，大家係經常犯嘅錯誤嚟嘅。今次呢條影片就簡單同大家講幾個方法，令到着闊褲嘅你唔會俾人感覺求求其其，着出嚟更加有造型感，而且更有信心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說穿啦。今日咧，我想講一個其實我都想講好耐嘅一個 topic 啊，因為其實我都收到好多朋友有問過我關於呢類型嘅問題嘅，通常咧都係一啲身形比較唔係好高大嘅朋友啦。其實我自己都係嘅，我都係172 cm 嘅啫，唔係話好高大，我諗屬於叫做正常啦。咁但係咧，有啲人話：喂，點解你着嗰啲闊褲好似個感覺同我自己着上去有啲唔同嘅？嗱，其實咧有着闊褲嘅朋友都知啦，其實望落去咧係會比較感覺上係肥肥矮矮啲嘅，但係咧有好多方法可以解決。以下落嚟就同大家講晒呢5個大家經常犯嘅錯誤啊！第一，首先你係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嘅，冇錯。有啲人會話：喂，着呢一個 baggy pants 闊褲會令到一個人肥肥矮矮喎。冇錯，你首先要有個咁嘅心理準備。事實上係會真係肥肥矮矮咗嘅，佢未必會肥肥矮矮好多，但係相對起你着一啲 slim fit 啊或者一啲 skinny jeans 嗰啲咁樣呢，一定會望落去嗰啲係會比較高瘦啲噶啦。因為嗰啲嘅褲咧係真係可以修飾到你腿部嘅線條，但係 baggy pants 闊褲，佢物理上佢本身真係好闊啦，望落去個人都會拉橫咗，比例上望落去亦都會冇咁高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有個咁嘅心理準備啦，唔好以為會有一啲方法可以着 baggy pants 一定可以着到勁高勁瘦咁樣樣，其實係非常之難嘅。如果你自問你自己唔係一個非常之緊貼潮流，哇，個個都着 baggy pants， 我又着下先。如果你唔一定要係咁嘅話，我建議真係唔好着 baggy pants 啊！佢望落去真係會比較肥肥矮矮啲。如果你真係想着得舒服啲、闊少少嘅話，其實可以揀其他版型冇咁闊嘅褲款嘅。一陣間我就會介紹噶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我好堅持，我一定要着哇好闊嗰種咁樣嘅 baggy pants 咧，有啲嘢大家要留意啦。第二個大家成日都會犯嘅錯誤就係忽略咗整體嘅輪廓啊！好多人着闊褲會俾人感覺，喂，點解好似你條褲唔係好啱身嘅？好似有少少你買大咗幾個碼，好似錯咗咁喎你條褲。其實咧着 baggy pants 闊褲一定要有一個重點，就係你要俾人感覺你係故意着一條褲咁闊嘅，而唔係買大咗條褲，喂，唔係好啱着，我夾硬着。所以咧買一條啱身嘅 baggy pants 係非常之重要啊，因為咧本身好多呢啲咁樣嘅闊褲啦，佢已經係一個寬鬆嘅設定，褲身係會比較闊啲嘅。但係唔好專登買大幾個碼啦，買翻自己啱嘅腰圍就最好啦。因為咧好多呢啲咁樣嘅闊褲咧，佢個褲浪位咧係做得會比較低少少嘅。佢嘅腰部位置其實咧 assume 你係着喺你嘅腰正常嘅位置嚟嘅，我哋叫中腰啦。所以咧大家如果買嗰條褲係闊得滯跌咗落去咧盤骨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就唔啱你着啦呢條褲。如果嗰條褲本身唔係一個寬鬆嘅設定嘅話，就更加唔好專登為咗要着一個寬鬆嘅效果而買大幾個碼啦。有啲人咧會專登本身係30腰嘅，我買到33啊、34寸腰咁樣樣，咁啊條褲咪會闊啲咯個褲管。冇錯，個褲管係會闊啲，但係比例上咧條褲本身唔係咁嘅設定嚟嘅。你條褲咧變咗腰部呢個位置就會皺埋一堆啦。就算你綁腰帶咧，其實都唔係咁好睇嘅。加上腰圍闊咗，褲長亦都會長咗，所以咧嗰條褲可能有機會會拖地啦，甚至乎喺你個鞋面上面皺埋一大嚿，咁就唔好睇啦。俾人個感覺，喂，你條褲係咪唔啱身啊？一個錯誤嘅一個觀念嚟嘅。所以大家
如果要真係着闊褲嘅話，就買一條褲本身佢設計係闊身嘅，而你要揀翻一個啱你嘅腰圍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要買大少少嘅個腰圍，我覺得最多都係買大2寸好啦，太多都真係唔 work 嘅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比例啦。上下身嘅比例我成日都講噶啦，最好咧當然梗係腳長啲，上身短啲，望落去個人會高啲啦。呢一種咧其實有一個1/3嘅黃金比例嘅，望落去咧就會更加好睇啦。通常咧我哋着闊褲咧，上身都會着一件比較 oversize 啲嘅衫啦。通常 oversize 嘅衫咧好多時都會比較長啲嘅，所以咧就會令到上下身嘅比例咧係去到55啊，甚至乎更加多，上身分鐘仲長過你隻腳，咁望落去呢個比例就唔好睇啦。嗱，其實咧坊間都有好多比較短身少少嘅設計，你可以留意下，尤其是一啲亞洲嘅版型係會相對起呢個歐洲、美國呢類咁樣嘅牌子嘅衫咧，衫身係會比較短啲嘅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啦。尤其是一定要買翻一啲佢本身係 oversize 設定嘅一啲上身衫啊。如果佢本身係一個正常版型，而你夾硬買大2個碼嘅時候，係個膊頭個感覺係會寬鬆啲，但係衫身亦都會比較長啦，所以着落去呢個感覺會唔好睇，比例亦都唔靚嘅。如果你買翻一啲本身佢係寬鬆設定嘅一啲版型，佢膊頭可能會做得靚啲，會有少少落肩嘅一個設定，但係衫身咧會屬於正常。咁着落去咧，亦都會比較好睇啲。當然，亦都可以買一啲本身係 box 嘅設計，佢一個寬鬆版型，但係專登衫長係做短少少。咁嗰啲咧就可以容易做到一個接近1/3嘅黃金比例啦。咁當然啦，本身如果你件衫都真係長，冇辦法㗎啦，搞唔到㗎啦，可以攝衫着。其實喺日本好多街頭嘅穿搭人咧都會有啲咁樣嘅着法嘅。甚至乎去到韓國啦，大家好多都會中意呢種攝衫着闊褲嘅一個穿搭方法嘅。望落去咧，真係會感覺比較高大啲。你睇啲韓國人啦，雖然佢本身都高啊，咁但係咧其實個比例上咧係非常之好睇嘅。亦都有個方法咧，就可以你揀一件同色系嘅上身衫，同條褲係一樣顏色嘅。如果佢本身係短身嘅，就當然最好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可以將件衫攝入去條褲度。另外，冬天嘅話，外加一件唔同顏色嘅外套，唔好拉鏈啦。咁整體望落去咧，你身體就會變成一條直線，再加一件褸咁樣啦。呢個咧就會令到人有一個錯覺，身體咧比較修長啲啊，個身形比例亦都會靚好多啦。有啲人天生咧就腳長身短 model 咁嘅身形，好着數嘅。有啲人咧隻腳就好短，個身就好長。呢啲咧着落去當然係冇咁好睇噶啦。但係我以上講嘅一啲方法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，都真係有機會可以幫到你嘅。第三個大家經常犯嘅錯誤就係你根本就唔了解你買咗啲乜嘢褲啊。其實咧褲有好多種版型嘅，唔好亂咁買一啲褲就覺得佢喂望落好似闊闊地，就係 baggy pants 就係闊褲嘅感覺啦。其實呢個錯誤嘅觀念咧，大家要糾正下啦。其實咧喺咁多種版型入邊，你一定要揀一款係適合配襯你心目中嗰個風格嘅。更加重要嘅咧，就係要揀一條褲係適合自己嘅身形。你去到鋪頭見到佢寫住好多唔同類型嘅版型，到底你明唔明白嗰條褲嘅名係代表緊啲乜嘢形狀呢？好簡單同大家講下，大家可以見到嘅比較 common 啲嘅一啲版型啦。首先就係 skinny。大家而家咧就好唾棄 skinny 嘅，當然有部分都好中意 skinny 嘅一啲着法啦。但係近幾年都真係非常之唔流行啦，你會感覺有少少老土啊嘛。但係其實喺大概10年前度咧，我都成日着 skinny jeans 嘅，咁啊嗰時真係好流行啦。咁但係確實佢唔係好舒服嘅，佢一條咧由腰去到腳眼都係好窄嘅一個褲型啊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咁嘅褲咧着落去啲腳係勁瘦嘅，望落去會好幼好長咁樣啦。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咧，上身衫都要配合得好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感覺上就好奇怪，好似兩支竹籤咁樣。另外一種就係 slim fit 啦，佢係比 skinny 鬆少少嘅，佢係比較接近自然嘅腿型啦，着落去會比 skinny 舒服少少。佢咧係適合唔同場合。就算你玩 casual 啊、formal 嘅衫咧，都係呢類型嘅版型噶啦。另外一種就係 taper fit， 即係我成日講嗰種上闊下窄嘅一種褲型啦。佢上邊咧夠空間，令到你感覺大髀位坐喺度，你亦都會舒服啲。由膝頭哥開始就慢慢咧就收窄去到腳眼嘅位置。
咁咧呢種嘅褲咧着落去咧個腿型會比較靚啲嘅，更加適合咧唔同身形嘅人穿着，所以咧我都幾推介嘅。呢類型版型嘅褲咧，通常會出現喺一啲可能休閒少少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半 formal 嘅一啲場合嘅一啲褲度會出現噶啦。另外一種就係 straight fit， 見得最多就係呢一種版型噶啦，因為咧佢係屬於一個長青嘅款式嚟啊，佢係由腰去到褲腳都係有少少寬鬆嘅，唔會話好窄，亦都唔係好闊，啱啱好。雖然話係長青嘅版型，但係着落去咧硬係有少少老土嘅感覺啊。但係個好處咧就係非常之百搭，配襯唔同類型嘅衫咧都可以配合得到嘅，任何身形都啱着啊。之後咧就係 relax fit， 比 strict fit 咧係再鬆多啲嘅，個感覺咧會更加休閒啦。如果大家唔係追求一定要着話好闊嘅褲嘅朋友咧，我建議入手呢一種 relax fit 啦，因為呢種褲咧佢闊闊地，着落去咧都幾舒服嘅。而咧，亦都有少少 fashion 味道，着落去咧身形比例咧都唔會話顯得好怪啊，所以咧大家可以考慮下。跟住就係 loose fit， 係更加闊噶啦，大髀去到小腿都係更多空間喺條褲入邊嘅，所以着落去咧係非常之舒服。成日都話着咗翻唔到轉頭，就係呢一種咁嘅版型啦。但係呢啲褲咧，有啲人會覺得，喂，太過休閒咯，你去啲重要啲嘅場合，好似有啲奇怪喎。我覺得兩睇啦，都視乎呢個場合係用一啲咩形式出現嘅。要出席一啲頒獎典禮嘅時候，可能要着西裝啊、西褲呢啲，咁你條褲會唔會唔係呢類型咁闊嘅褲，會感覺比較 formal 啲呢？我就覺得就算係頒獎典禮，咁你咪睇下咩頒獎典禮咯。譬如如果你可能係關於藝術電影啊嗰啲咁樣樣啊，呢啲你就可以比較玩嘢少少，條褲闊啲，有啲 fashion 味，亦都係可以嘅。我覺得都好視乎場合嘅，大家都追求緊一啲 fashion 味道嘅時候，規矩嘅嘢好死嘅啫。睇下場合，如果容許嘅話，其實着一啲闊褲去一啲 formal 嘅一啲場合，亦都係可以嘅。跟住就係 boot cut， 即係大家講嘅喇叭褲啊。呢種褲咧好多年前真係好興啊，而家好似又興翻喎。但我就比較少着啲呢一種咧，就當然係大髀收窄，褲腳好闊，係啦，咁可以由小闊就叫小喇叭，好闊就係大喇叭。今日就唔講呢一種啦。之後就係 wide leg， 即係大家講嘅 baggy pants 啊，呢一種就係最闊嘅褲型嚟㗎啦。近幾年真係好流行，你是但上去一啲 online store 都會揾到咧好多 wide leg 或者叫 baggy pants 嘅一啲版型嘅褲啦。呢種褲嘅褲型，坦白講，如果你冇信心着嘅話，真係唔好亂咁試。呢啲褲咧，其實算係比較難駕馭嘅一種版型嚟嘅。如果大家真係想試下，我建議去一啲實體鋪，你試上身，照下鏡或者影幅相，試晒其他唔同版型嘅褲，你 feel 下邊種褲啱你，你就知道邊啲你着得好睇噶啦。但係如果你堅持一定要着呢種 wide leg 或者 baggy pants 嘅話，其實有一樣錯誤，大家都會經常犯嘅。冇錯，大家經常冇留意到就係上身衫嘅配合啦。大家咧最緊要攞一個平衡嘅感覺啊，因為咧通常我哋着呢啲咁樣嘅闊褲，其實最好上身咧都係配翻一啲相對應係比較闊身啲嘅一啲上身衫啦，係比較容易駕馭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整體望落去嘅感覺咧，視覺係會比較平衡啲。但係你話我上身着 fit 身，下身着闊褲，係咪唔得呢？唔係話唔得嘅。咁如果你本身係一個 model 身形嘅人啦，或者你係一個穿搭高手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呢種嘅着法啦。因為呢種咧係破壞咗一個平衡嘅一個視覺嘅，望落去會感覺上係怪怪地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係穿搭高手，你有好多方法可以令到佢望落嘅比例會更加靚啦，或者加啲配飾，令到嗰樣事咧你係覺得好似好專登係一個 styling 嚟嘅，而唔係一種錯誤嘅着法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自問唔係一個穿搭高手或者唔係 stylist 嘅話咧，就唔好專登走去試上身窄下身闊啦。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揀翻一啲 oversize 嘅 hoodie 啊，或者一啲叫 boxy 嘅一啲 T 恤啊 ，loose fit 嘅恤衫啊，呢啲咁樣咧着落去咧配合翻闊褲就會比較容易好睇啲啦。大到嗰句，注意翻件衫嘅長度，唔好太長，留意翻上下身嘅比例，可以做到3:1或者最多去到5:5好啦，千祈唔好過5:5。
咁呢一個比例就非常之好啦。講到尾個目標都係令到望落去個感覺係比較平衡啲。如果大家唔知道係點嘅話，叫朋友幫你影張相或者照一個全身鏡，你就知道佢係點樣噶啦。好，第五樣就係鞋款。呢樣咧，我相信大家會比較多認知啦，犯錯嘅機會都比較少啲，因為大家咧而家都係中意着波鞋比較多啲啊。咁啊，波鞋咧望落去咧，始終係比較大嚿啲。呢類型咁嘅闊褲就比較適合配襯一啲大嚿少少嘅鞋款啦。外形比較大啲嘅鞋款同闊褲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平衡啊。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個視覺嘅平衡啦。望落去會比較舒服啲，唔一定要着到好巨型嘅鞋款，例如巴黎世家嗰啲超級巨型啊，成10嗰啲咁樣啦。但係咧就盡量唔好着一啲好 slim 嘅鞋款，例如嗰啲尖頭皮鞋咁樣款啦。唔係話唔得嘅，但係硬係會望落去咧條褲好闊，你隻腳就變得好細啦。都係嗰句啦，除非你係穿搭高手，你係專登營造一種咁樣嘅細腳或者一種尖頭鞋或者闊褲嘅一個 style。如果唔係咧，盡量就唔好搞呢啲啦。建議大家，譬如波鞋嘅話，就唔好着嗰啲，譬如 Stan Smith 啊、Converse 啊呢啲鞋款咧，就比較修身少少。如果配闊褲咧，真係會望落隻腳比較細啲。同類型嘅嘢可以揀翻啲大嚿少少，例如 MMY 啊，一啲 old school 啲嘅跑鞋啊，嗰啲咧整體望落去個鞋型咧個感覺比較大嚿啲啊，咁同條闊褲就會攞翻個平衡啦。其實咧講到尾，着闊褲你上身衫或者鞋配咩，都係講一個視覺嘅平衡點嘅啫。如果大家照鏡覺得怪怪地，就梗係有一樣嘢錯咗噶啦，就可以睇翻我之前講嘅所有嘢啦。好，今日講說穿，講着闊褲嘅幾個大家經常犯嘅錯誤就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睇多啲呢類型嘅影片嘅朋友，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說穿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搞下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字8號係話俾你聽，闊褲應該要點樣着，有啲咩經常要犯嘅錯誤，呢幾樣嘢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，拜。